係啦，真係好多謝你，自十官。啊，聽聞開緊會嗰陣，你好極力咁保住我。唔係淨得我噶，十時科長都有份噶。你咁落力咁幫我求情同爭取，我真係好開心。小事啦。睇嚟你已經克服咗對阿馬克斯嘅恐懼咯。你講咩喎？咁都唔代表我中意你噶。睇過查咗啲咩出嚟啊？刀柄上嘅就係劍橋大學乃爾芬之通學院嘅勳章。把刀就係送俾畢業生嘅紀念品嚟啊。係同 RS 模型有關嘅案件嚟，仲有艾爾芬斯通學院。自十官，睇嚟我哋依家要去一去揾一揾嗰個人傾下先得。